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欣啊。咁年底買房咧會有優惠嘅，東區揾4房嘅朋友都可以睇過嚟嚇。我身後呢個樓盤咧，屋企門口就有地鐵口嘅，而且係入讀東區水雲軒小學、松苑中學嘅。咁呢個小高層嘅專梯專戶單位，又唔知啱啱你心水啦。咁我而家咧所住係小區嘅園林入邊嚇，呢個樓盤咧已經交付咗12棟住宅樓㗎啦，居住嘅人亦都非常之多嘅，小區環境亦都非常之唔錯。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睇139方呢個戶型。咁我而家上到嚟㗎啦，呢個戶型係一個專梯嘅電梯出嚟，呢個屬於係開發商贈送嘅一個面積，大概有5-6個平方啦，咁屬於專梯獨立使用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喺度沖下茶、睇下書，其實非常之悠閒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入嚟咁呢個戶型咧係139方嘅4房2衛戶型。咁佢呢個戶型係屬於一個大橫廳設計，樣板房嘅話係開發商設計嘅一個樣板房嚟嘅嚇。咁呢個戶型撐下一睇，咁7米闊嘅客廳啦，同埋呢個戶型最大個亮點有一個10米長嘅陽台嚇。咁呢個企喺呢個位置，亦都望到我哋在建嘅一個地鐵口，同埋我哋東區松苑中學嘅學校。我自己就非常中意呢個位置啦嚇。咁呢個戶型係大橫廳，但係其實嚟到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可以睇一睇，因為我哋廚房咧呢度有窗嘅，呢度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嗬。咁如果喺唔煮飯嘅時間，你可以將呢個門打開，其實同呢個客廳都可以形成南北對流嚇，非常之通風。咁我哋而家再過嚟睇睇房間嘅佈局，呢個係4房戶型。咁第一間房咧，而家呢個係陽台連住房間嘅，就非常之闊落啦，可以做我哋長輩嘅房間嚟嘅。咁呢邊仲有一間第二間房咧，就而家都係做咗我哋兒童房嘅。其實原本呢度都有飄台嘅，但係已經打咗㗎啦，可以做3邊落牆嚇，個位置 OK 嘅。過嚟嘅話就係一個公區嘅衛生間，咁佢呢度設計嘅話可以做翻一個3段式嘅衛生間都冇問題。咁第3間房咧，呢間房屬於陽台改造嘅，佢個積會細少少嘅嚇，贈送咗一半。咁我哋而家係做咗書房嘅嚇。再過嚟睇睇主人房呢邊，咁呢個主人房亦都係南向嘅嚇，飄台都係同你駁咗㗎啦。咁望出去景觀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同埋我哋佢係做套間啦。呢度戶型咧就係呢度係做咗一個隱形嘅套間。咁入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做咗可以做擺放咗淋浴缸啊、馬桶啊、洗手盆呢個位置嘅嚇。呢個樣板房我哋就參觀完啦，139方橫廳大4房，呢個專梯專戶同埋得房率去到100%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啲大橫廳嘅、大陽台嘅，有興趣嘅可以跟家人過嚟睇睇。咁而家開發商價錢都有優惠嘅，加推我哋23棟，最平嘅單價11000幾都可以攞低啦。同埋而家年尾可以贈送你一個價值15萬嘅產權車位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嘉欣帶你實地睇一睇。